好靚啊，係完全係我想象中想要嘅效果。因為我本身咧係有蝴蝶牙，咁就同埋牙齒都係唔係好夠白，咁所以都係想透過做陶瓷牙嚟去令到啲牙齒睇落會更加白同埋更加齊整。有啊，完全係令到啲牙齒係好齊整，同埋而家係白咗好多。咁同埋我都有去到旺角嘅諮詢點度做咗個諮詢先啦，咁就服務都好好，同埋都好詳細咁樣解答到我嘅問題。咁所以我都對 Glow Smile 好有信心，而選擇咗 Glow Smile 嘅。咁反而係醫生係真係好細心咁幫我處理咗問題，跟住先至去做嗰個牙貼面。我覺得呢一部分咧係我真係印象係好深刻，醫生嘅細心係好重要，同埋好令我覺得好安心咯。效果咧係非常之自然，同埋係唔會睇落咧係好假或者好死白。而呢一樣嘢亦都係我之前咧係非常之擔心會做完之後會睇落好假啊，或者係好唔自然啦。咁但係原來而家做咗出嚟之後咧，完全係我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嘅一個效果。大家都好熱情，同埋係個個都好友善啊，好開心咁樣去迎接我，咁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同埋好安心咯喺呢一度做。其實我已經有朋友係好有興趣想嚟呢一度做㗎啦，咁所以就之後都一定會介紹更加多嘅朋友嚟呢一度做牙貼面。我會俾200分。